老婆唔喺屋企，我開心到飛起。香港街頭系列唔食一定輸蝕。One week, one cheese. Alright, let's go. 燒賣舊煙韌，食粒最穩陣。就係中意佢飽腹感最差，卡路里最高。魚蛋夠彈牙，好快做啊爸！哇！一人有一個夢想，我就食串豬大腸。好咋！滑捋捋腸粉，叫我點樣忍？一定要加埋甜醬、辣醬、麻醬，哇！仲有芝麻。哦，食餅雞蛋仔，幫我諗諗計。呢個伯爵茶朱古力味，朱古力本身甜甜地好流，但係加咗伯爵茶，中和翻嗰個流嘅感覺，好平衡。香甜格仔餅，夫妻唔拗頸。哇！加埋個榛子醬，冇得輸。老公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又偷食，仲快啲俾住我！又幾好食喎，下次記得預埋我啊！老婆唔發火，運氣又好咗，記得下次帶埋老婆一齊食啦。